一啲全部都係我嘅精髓所在。擺喺度啦，俾佢拍先啊！你嘅家族呢個就係。係啊，每一次喺彈琴，佢哋都會陪我。好 OK。等陣先。C，等我練多次先。C 係啦，兩雙手 C。我去到邊？彈呢個啦，有個 trail 喺度，呢個好嘅。呢個過嚟俾你睇下。呢個真係好 scary。我連一個琴都未掂過，啊唔係7歲掂過一下2個月嘅琴，依家竟然彈一個咁樣，好 scary 咯！真係，你睇下。我呢啲音咧已經 miss 幫我寫到，連空位都冇啊！真係幾乎好癲啊！我學咗依家有2段，都幾開心。我哋有幾多堂到啊？都唔係好多堂，上咗10。你唔好喺鏡頭面前講大話，都唔係好多堂，都幾多堂咯？都幾多堂？都十幾堂。但係10幾堂都幾開心嘅，即係可以。10幾堂唔係好多嘅咋，話一首歌嚟講。係啊。10幾堂唔算好多。唔算好多啊。最難係乜嘢啊？最難最大挑戰係乜嘢對你嚟講？拍子咯，即係本身我個人其實我都即係都着重拍子，好彩嘅，因為如果你本身個人咧一冇拍子就唔知道幾時亂撳啲音，咁就全部 even 你識啲音彈咗邊個位，但係你冇咗你自己嗰個心入邊數嗰個拍子，咁你就會成首歌就會變咗冇晒啲 melody 咯，可以變咗另一首歌咯。因為我第一2堂我係完全唔知道啲拍子係點，咁我都係靠 Miss 佢哋每一次彈俾我聽，咁我記得大概個拍子，咁我先至就再用記憶中嘅記憶再去彈翻嗰個時間嗰個 timing 出嚟咯，同埋揾音係最難咯，因為對於我嚟講係一個0級嘅學生咧，要我彈一首蕭邦演奏級真係簡直係冇可能嘅事，但係到依家可能彈得冇咁靚，但係即係都盡量彈咯。佢要 keep 住嗰個情緒都好難嘅，因為佢講嗰個拍子其實佢應該係想表達嗰個keep 住嗰個 pulse， 因為嗰個 pulse 咧其實係同一個人個好似個心跳咁樣，就或者好似行路咁，你一定要 keep 住係好平。即係佢可能 Miss 會解好多啲比喻俾我聽，俾我幻想係入邊有一條線啊，點樣入邊有啲好重嘅泥啊，呢個點樣隨住啊，即係用千方百計所有嘅嘢去大概比喻俾我知道彈嗰陣時個感覺係點，因為我覺得攞嗰個感覺同成個嗰個嗰個體態係好緊要咯，即係可能你本身我成日可能我唔係好有經驗，咁變咗我成日用晒喺呢啲力咯，我第1至到5堂其實全部最攰嘅位都係膊頭啊，係啊，真係好攰，膊頭好攰，因為你個人緊你就所有嘅嘢就會降起咗，咁我就會所有嘅力其實去晒膊頭，但係其實原來佢哋話係全部最攰係個手腕位係最攰咯，即係因為佢全部都係你啲手指已經係即係卡死咗，咁你變咗就其實應該最攰係。係啦，個膊頭。手腕，我依家係識得手腕攰咯，咁所以係即係用啱咗度力咯。依家就知道原來係咁樣分啊。因為膊頭咧一到攰或者緊張就會自動拎起咗。係因為我係好容易就係咁樣，我諗應該好多人都應該會。係啊，一個好難改嘅問題嚟嘅，咁就一定要不停提住自己放鬆咁樣。係啊。好，我哋再練啦。咁我哋我想問呢一度其實你咁有冇必要去彈多一段？因為我唔係好記得呢一個之後係點樣，即係彈完，我試下高呼翻先。E。4拍，再延長。係。我每一次就係靠佢啦，就係幫我每一次 close up 錄晒啲手指，咁我就翻屋企對住部 cam 就温翻 go through 翻每一堂學嘅嘢，咁就可以加快啲個速度咯。因為屋企即係佢哋依家借一個電子琴俾我，咁我隔離有一個真嘅琴，咁我變咗就可以成日都練到咯。1個星期你除咗嚟呢度喺屋企再加埋練幾耐時間到啊？
其實唔定嘅，其實我盡量每一日都掂一掂部琴咯，即係 even 可能屋企部電子琴啲聲可能會唔係咁似，或者可能電子琴其實一定唔會有呢一度咁長。full chord，即係嗰啲完全係咯有晒啲音，但係可能淨係得大半，所以變咗好多位。因為佢呢一首歌係恐怖到我係幾乎用晒所有成個琴，係好少可㗎。係啊。係好少可，所以係比較高級嘅一隻會用晒成。係真係好，我都覺得好啲，因為我冇諗過即係琴都可以幾乎一首歌係用得晒整個琴嘅音咯。咁變咗今次除咗啲即係去到最高呢一 part 我冇掂過之後，其實大半 part 咁樣我都已經掂晒，我已經係由呢度彈到去呢度，所以係周圍走。係啊，今次係幾豐富嘅一次經驗。我一定會唔記得咗 OK，左手。第一個雙手先，第一個雙手左手係決定咗睇呢一份。好。睇呢一份好。睇呢個。好遠啊！真係。一樣嘅其實。呢個 OK 大好。咗少少啫。G OK 好。係啦。右手 E flat。睇先。G 呢個係。係。OK。好。呢個係 G 啱冇？係。彈咗左手先，跟住就進。左手 C， 高少少嘅 C。Oh my god！ C。OK。依度8鍵，兩隻手，嘣嘣，再嚟一次。好，跟住試下彈個 F。好，嗱一口氣未，你要覺得咧未出聲，跟住咧準備好就3下，再嚟一次，準備3下。好，你要記得個重心一定要彈翻上嚟，你唔好嗱，你試下彈一下，彈，你覺得係似彈咁樣上去啦，咁樣跌落去再彈翻上嚟，好，短啲，速啲，再速啲，再速多1倍，好3下。好，你嗰個音與音之間咧，雖然係快，不過你留翻多少少空間嘅嚇。好，嚟嗰下彈上嚟嗰下，下一下就喺個 F 嗰度落地。你試一試呢一個嚇，你彈一個 F 先，彈一個 F 先，呢一度係啦，跌落去。好，嗱，你覺得呢個終點喺度，你之前補一下 E， 跟住即刻去翻個 F。係啦，你彈一下 F， 再嚟一下 F。好。好，你個手咧盡量要擘大少少嚇。唔得，真係好攰。好攰。你依一個揸晒個拳頭。我依家最尾個兩隻嗰條筋已經黐埋咗。黐埋咗一齊。係，我已經 feel 到好離唔開啦。唞一唞先。我買得太耐時間。你咁樣捽一捽呢一度，呢一度係最攰。唔係，我係入邊。入邊好攰，入邊呢一度咧。依家我係有少少連住落嘅感覺啦。係啊，呢一度咁樣捽一捽。好辛苦啊！呢一度捽一捽。啲筋咧就係。都掹得好犀利。因為呢一個係8度，如果隻手咧係嗰個位唔夠，發得唔夠大，就會好攰。好，彈，放鬆膊頭，放鬆膊頭嚇。你基本上你個手腕以後嘅身體係唔需要用到嘅，淨係去個 F。係啦，你咁樣咬一咬，向內咬一咬，係伸直你嘅手臂，係啦，跟住呢度向內咬一咬，好，係你淨係去一個 F。啊，其實放鬆少少，唔係話真係咁攰，你咁樣先。唞一唞先。哇！唔得啊！呢一個太難啦啲音。太難。唔係，其實啲音一啲都唔難咯，不過佢嗰個 technique 好難咯，真係。我完全啲筋我已經再發唔到力咯，後面呢兩隻今日已經。用盡 quota 啦。好攰，真係好攰。呢度。我依家咁樣撳落去都痛啦已經。唞一唞先。啲筋太痛啦，實在。抹得太耐。睇係完全唔攰喎，但係。跟住將你呢個弦咧，將佢減一半啦，即係
唔咁誇張，少少，可以震咁樣嘅。再嚟一次啊！好，如果兩隻手同一個音，都係一個 D 嘅啦，呢一個 D 位嚇 D sharp。好，跟住就係最後嗰句啦，左手彈先。4、3、2，好，最後3個 chord。咁樣咧。個鼓所，但係你覺得有冇必要練埋個左手啊？咁一直我都係，如果我由第一句開始，呢啲全部我嘅左手係擺 A，淨係擺 G，係點樣？依幾個擺 G，依幾個擺 G，中間係 F， 不過喺隔離嘅啫，係快係。都擺 G 算啦。係啊，擺 G 咧。都係我諗佢呢個 F 先，彈咗 F 先。彈咗個 F 先。係，跟住就彈翻嗰個。呢個咧就唔使再雙手啦，唔需要。F 就E， 一手指 E， 一手指 E。好，雙手彈翻個 G， 雙手彈翻個 G。係，跟住彈多一次 G 先，彈多，係啦，而家啱啦，跟住彈多一次 G。再係，跟住4、3、2。係，跟住轉落5。係。兩隻手彈 C， 兩隻手彈 C。係。但係再低八度啊？而家啱，係要再低八度。我再低八度。OK。淨係手指尾啫，淨係手指尾一個音。我呢個。係。好，跟住。我呢個手指尾要抹一抹低先，揸一隻，即係最低八度。嗯。低八度，一隻手指尾。係啦，冇錯。